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漁基視角。今期講下炎明熹啊，咁啊，大家喺題目嗰度睇到啦，咁啊，即係應該佢琴日噶啦，咁啊，即係響佢個動態嗰度咧就 po 咗一張相，咁啊，原來咧佢同黃義嘉都咁 friend 下嘅，咁都諗唔到喎，咁啊，即係佢咧就受邀出席黃義嘉嘅天王 Design 開幕嘅個 party 啊，咁啊，應該係26號晚應該party 梗係晚上咧，確切佢係27號發上嚟嘅，還係聖誕嗰日咧，即係嗰個 party，咁咧做乜咧？就佢又去咗黃義嘉嗰度嘅，咁啊，即係佢又好多謝黃義嘉咧，就邀請佢嘅，咁啊，即係寫住謝邀請係嘛，謝邀請，咁啊，即係無中咧，咁啊，黃義嘉而家係咪即係獨立歌手啊？係咪又係自組公司啦？而家啦，係嘛？嗱，寫住佢都話係佢嘅天王 Design 啦，係嘛？嗱，咁啊，即係無中係 design 啲咩嘅咧？還係即係佢旗下嘅另外一間嘅公司咧，咁啊，或者 design 嗰啲有關演唱會嗰啲搞作啊，好多嘢搞噶，即係演唱會嗰啲佈景啊，嗰啲咁啊，即係舞台設計啊，嗰啲好多嘢搞噶嘛，係咪啊？嗱，唔通炎明熹嗰個音樂會嗰個舞台嗰度設計係佢哋搞嘅？唔通？如果唔係咁啊，即係有啲出席嘅機會，咁啊，即係或者係都唔定，大家即係背後啲嘢，我哋都係睇唔清楚嘅，即係未必咁知道嘅，咁啊，即係同佢哋嘅互動咁啊，睇得出佢哋嘅關係都係幾密切下㗎喎，咁啊，即係大家都睇到嗰張相啦，咁啊，即係好 close 㗎喎，係咪啊？嗱，係咪而家啲後生即係仔女呢啲好 close 嘅咧？影相嗰時都係咪啊？嗱，我哋嗰時就唔夠膽啦，分分鐘俾人哋話你即係嗰個關係零舍不同，即係更上一層樓咁嘅意思㗎，係咪啊？嗱，唔通佢哋以後咧都會有嗰個工作嘅關係咧，互相即係扶持啦，係咪啊？嗱，加上即係響即係黃義嘉呢啲都屬於比較年紀大啲，屬於都係前輩啦，係咪啊？嗱，咁啊，即係幫助之下，會唔會支持嗰個工作上咧更加順利啊？嗱，咁啊都有咁嘅情況出現㗎，咁啊即係第一年咁啊即係衝刺，咁受到呢啲前輩嘅幫助，咁做起嘢嚟就順攤好多噶，咁所以咧就嗰啲支持黑粉咧就跌晒眼鏡咧，係咪？嗱，咁即係啪啪聲咁打到個面都腫埋啦，係咪？咁所以有時啲嘢咧唔好用舊嘅思維咧睇而家嘅年青人嘅做法啦。咁支持即係一開始嗰時講話宣佈自組公司，我話熱烈嘅贊成支持嘅呢啲，但係支持咪用把口支持咯，而家即係打下邊鼓咁係響後邊打下鑼咁咯，係嘛？咁都係屬於支持嘅另類方式啦。咁咧就講緊另外一個話題咧，咁我呢排都出咗啲片，都係講支持嘅，咁即係有關佢個音樂會嗰個情況嘅，咁佢啲粉絲或者咧應該咧即係比較清楚佢嘅將來個工作動向啦，咁所以咧就留言講話佢1月份即係新歌即係可以發布出嚟噶咯，咁哇都好快脆，如果係佢嗰個自組公司以嚟嘅，即係宣布我應該嗰間公司已經係成立咗，唔係今年嘅。佢聽講話24年已經成立咗噶啦。
咁啊，即係雪藏期間咧，咁啊，其實佢都就係有做緊嘢噶咯。如果唔係咁啊，即係咁快咧，就1月份就有新歌出啦，係咪啊？嗱嚇，會唔會啊？即係 Sony Music 同佢錄嘅咧，同佢搞嘅咧，咁啊都唔出奇噶。咁啊，因為咧，我見佢喺雪藏期間都去過日本啦，又去過韓國啦，咁啊係咪啊？咁啊，講開韓國咁啊，黃義嘉都係喺韓國講錯咗，講咗黃國啫，唔好意思啊，喺韓國嗰度出道嘅喎，咁啊，即係咪經過佢個關係咁啊，即係同韓國嘅即係音樂界嗰度即係有啲幫助啊嗱嚇。有時睇嘢咧，透過嗰個現象咧，就睇到佢本質上係做緊乜嘢㗎啦。咁啊，好多時我都係睇嗰啲相片就冇理由無端端咁啊，成日都又走韓國又走去日本㗎嘛。咁啊，原來咧就喺嗰度都好多搞作㗎。咁啊，我估計唔知有冇估啱或者估錯啦。咁啊，佢啲忠實粉絲嗰啲最親密嘅支持者啊，應該就會清清楚楚啦，或者有時佢爆下料咁啊，我哋咪知道咯，係咪啊？嗱，咁啊，即係呢次佢哋新歌都未出，咁啊，有人就爆料啦，咁啊1月份出新歌啦，咁啊，即係發布咧，還係上架咧，咁啊，即係到時就一目了，咪係一清二楚，唔係一目了然啊！有時啲形容詞安錯地方冇辦法多多包涵。咁講到新歌，我估計應該係快歌啦。係唔係勁歌熱舞啦？應該就唔係好勁啦，始終就係快歌。係咪熱舞咧？睇佢啱啱即係嗰個大家都睇到佢即係問下大家即係嘗試下呢種風格係咪首歌係呢種風格嘅咧？大家就拭目以待咯。咁我都希望佢即係改變下形象啦，俾啲新鮮感俾我哋睇下啦，即係叫做驚喜啦。咁即係發咗呢輯相嚟就俾我哋一個驚喜啦。咁首歌咧又係咁嘅風格嘅咧，咁就正噶啦。咁所以咧我都想睇下佢嗰個跳唱方面咧，咁如何咧？因為我非常之欣賞啲歌手有跳唱嗰 part 嘅，咁即係咁樣先顯示即係你嗰個歌藝咧全面啲啦。咁即係因為粉絲咧而家咧即係好中意即係睇到自己偶像即係多方面嘅才能嘅。咁特別我哋啲老歌迷啦，咁都想睇下即係而家年青一代嘅歌手即係嗰個全能嘅表現發揮到邊度咧？係咪？因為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咧，因為咧就係淨係睇電視睇帶啊嘛，咁而家就咁多視頻嗰啲視覺享受應該咧就比以前咧就多聲噶啦。咁所以咧咁即係如果你響跳唱方面咧即係勝於一籌啦，咁你個歌唱道路咧就平坦好多啊。咁所以我都係比較讚賞嘅，即係多方面嘅嘗試發揮你哋嘅潛能啊。咁希望即係1月份啦，真正嘅炎明熹嘅新歌即係上架啦，係嘛？等下佢嘅MV 到時又係咩叫做咩個風格即係咩風格嘅咧？嗰首歌咧係咪啊？嗱，咁呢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